大家好啊！今次識同朋友結婚喎，我去咗一趟印尼啊，先去巴里，再轉去愛南夢。咁咧呢條片咧就想講下我一啲嘅準備事項啦，同埋分享咧我一個意想不到嘅去程經歷啊！今年10月1號開始咧，印尼入境咧就要喺網上咧填寫入境卡㗎，抵埗前72小時內要遞交，記住啊！記住佢叫你用passport scan 個 passport 咧，千祈唔好啊嚇！你就咁直接打晒所有資料入去就得㗎啦。另外你都可以用手機同一個 app 去填報入境資料嘅。當你遞交咗之後咧，你會即刻咧收到電郵㗎啦。記住 download 嗰個QR code 入境使用嘅，或者經巴里再轉車，或者經陸路咧離開巴里去第二度嘅話咧，記住要交巴里旅遊稅啊！同樣啦，要 download 好嗰個 QR code 啦，到時俾佢哋 check 咯。今次我哋係搭國泰，咁咧起先話10點幾起飛啦，咁又改到10點半 boarding，咁我坐喺飛機上面坐咗1個鐘頭，11點半先起飛啊！結果咧4點06分咧先至叫做 landing。哇，靚咗咁多嘅，印象中唔係咁喎。注意，60歲以上嘅朋友咧可以喺優先通道嗰度過關㗎，嗰邊冇乜人排隊㗎。攞咗行李就出閘啦，就朝住 Circle K 嘅方向行啦，同個司機會合。噩夢就此開始啦！我哋原先以為車程只不過係4個半鐘，你估下我哋最後幾點鐘先至去到酒店啊啦？而家唔講俾你聽住。入到市區咧，好多嘅電單車，好多嘅汽車，左穿右插，唔塞車就有鬼啦！司機同我哋都要打醒12分精神啊！真係好驚有意外。好大雨，好大雨，好大雨啊！又塞車，又大雨，可能聽朝早先到啦。我哋7點鐘左右，我哋就去到一個便利店度食個杯麵啦。原來咧滾水係要另外收錢㗎。終於咧去到成10點鐘啊，行咗一大段路又要超車又要爬頭，去到吉利馬盧克呢個小鎮做乜？因為個渡輪碼頭就係喺嗰度。忽然間司機咧就停咗喺 Ticket Online 嘅 kiosk 嗰度喎，吹咗一輪水。原來咧佢係要為啲乘客咧，即係我哋啦，買船飛。行下停下，終於到咗又再另一個收費處啦，可能係部車嘅收費啦嚇。我哋咧要搭汽車渡輪過海，去到爪哇島嗰邊嘅目的地咧就係愛南夢 Banyuwangi。等咗大概45分鐘咧，我哋先上到船。上到甲板咧，就見到好多工人啊、司機啊，都有其他少少嘅乘客啦，喺度休息緊。我哋又冇乜事做，就到處行下睇下，欣賞一下越野下嘅海上景色啦。有趣嘅係咧，天空咧好多時咧都喺度閃電喎。我哋咧就揸住相機，希望捕捉到呢一刻啦。渡輪終於都泊岸啦，不過咧唔好開心住。仲有大概半個鐘頭車程先
到啦，終於到啦，可以瞓返一覺啦。當我哋安頓好一齊嘅時候呢，已經係香港時間1點半啦。今次係咁多先，嚟緊呢會仲有幾段印尼之旅嘅影片㗎。多謝大家收睇，記住 like and subscribe，拜拜。